今日同大家嚟呢個廚房度下廚啊！咁咧點解會有呢個奇想咧？前幾日咧就去咗一間韓國鋪度食咗一個蒜蓉炒蘑菇啊！咁啊幾好食喎！佢哋竟然用牛油去炒喎！咁所以咧今日咧我都試一試咁樣做。咁咧而家咧我就落咗啲牛油啦，咁就用中火就炒香啲蒜頭嘅。咁啊唔可以太大火啦，因為啲牛油驚佢燶。係啊，咁咧而家都係較翻細少少先。咁啲蒜頭啊，呢啲蘑菇咧就將佢切咗片咯。我一食嘅時候咧，佢哋係原粒嘅，但我驚會整好耐嘅。咁啊，我啲火氣又唔係好夠猛啦，呢度屋企嚟噶嘛，咁所以咧都係將佢切片嘅。清理嘅時候咧，就用啲 paper towel 喺水度洗乾淨，咁啊容易啲洗。咁啊切完片之後咧，而家等呢度咧。煮香咗啲煮熟嗰啲蒜頭咧，咁啊香咗啦，跟住又熟啊，好香啊！而家已經聞到。咁咧一陣間咧就會落埋啲蘑菇落去，跟住落啲鹽，睇下會唔會成功先。依家話俾大家聽。差唔多啦。咁我而家落埋啲蘑菇落去先。好香喎！咦，睇落差唔多咯喎，熄火落啲鹽先。差唔多啦，試下味先。得啊！呢一個零失敗啊，大家可以試下，好容易整㗎咋。咁終於係一見到呢啲蘑菇出咗水啦，跟住之後收咗少少水，跟住之後炒乾身少少，等佢唔好太濕咁樣咧，就已經 OK 啦。落少少鹽，真係好簡單，易做又有益啊！大家都不妨試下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，希望大家會 like 啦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嘅喎。Thank you。